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essica。見唔見到我身後呢一個好靚嘅天空之鏡啊？咁大家想唔想知道喺邊度呢？可以透露一個 tips 俾大家嘅。呢一度咧就係湖區啦，英國嘅 Lake District。咁啲人話，有乜特別啫？咁樣，特別之處咧就係呢度咧就係冇咩 YouTuber 介紹過噶。咁點解咧？咁我即係有啲當地嘅朋友帶我嚟咯。至於喺邊度咧，繼續睇落去啦。又有一段時間冇同大家見面啦，因為整個7月同埋8月 ，Jessica 都同咗啲朋友去咗英國唔同嘅地方玩。有啲朋友係喺香港過嚟玩㗎，又有啲喺呢度嘅朋友，大家都等到暑假約埋一齊去玩下見下面。所以呢，我就拍咗好幾個地方，等暑假完咗之後，就慢慢逐條剪翻出嚟介紹俾大家。今集想同大家介紹下湖區3個比較少遊客嘅地方，呢啲都唔係最熱門嘅大湖，而係由住喺湖區嘅朋友帶我去㗎。佢哋話呢啲先正係當地人真正會去嘅靚景熱點，冇咁多人，舒服好多，可以靜靜咁享受湖光山色。今次要介紹嘅就係 Felwood Park、High Dam 同埋 Townhouse。第一站就係 Felwood Park， 佢喺 Windermere 湖嘅最南端，位置方便。但其實好多遊客嚟湖區都會直接衝去北面或者係中段，反而少人會留喺呢度。呢度以前係一個維多利亞時代嘅莊園花園，依家係由 National Trust 打理，開放俾公眾，係無需入場費㗎。就近亦都有停車場，但係大家要留意呢個停車場。我哋上次試過就係用唔到卡㗎，亦都用唔到 app， 結果要用現金。而所謂嘅現金就係要入硬幣，大家最好準備定10磅8磅嘅硬幣傍身。對當地人嚟講，呢度係一個好 chill 嘅地方，假日會帶埋屋企人嚟呢度草地野餐，小朋友就放風箏，甚至落湖玩水。同其他遊客必去嘅觀光景點唔同。Felwood Park 主要係本地人會係嚟放鬆 relax 嘅草地同湖邊，夏天會有人玩水上活動，例如好似爬艇、獨木舟之類咁樣，而且一啲都唔多人，係完全可以享受到嗰種閒情。所以如果你唔想去人多嘅湖邊景點，呢度就係一個好好嘅 alternative， 可以感受到當地人日常點樣 enjoy 湖區。嚟咗英國4年咧，我都係第一次嚟呢個湖區 Lake District 啊！咁咧今次咧就好彩啦，因為咧我就有個當地嘅朋友咧，就即係帶我去一啲即係景點啦，咁就唔會係你哋喺一般嘅 YouTuber 嗰度見到嘅介紹，即係譬如好似 Windermere 啊嗰啲地方，咁嗰度都 OK 靚嘅，即係嗰度就會多人咯。咁但係如果咧就當地人咧去帶我咧就嚟今日呢一個地方咧就叫做Felwood Park 嘅其中一個點啦。咁呢度咧幾乎咧都係冇乜其他外邊嘅遊客，咁都係本地人多啦。咁所以咧呢度就比較少人啦，同埋咧佢都有佢嘅玩點嘅。咁大家睇下我身後呢個地方，就係玩呢個水上活動啊，同埋啲人會嚟呢度燒嘢食下嘅地方，真係好靚。哇！啲湖水好清啊，好清啊！你睇下，自然覺得咧係好乾淨，清澈見底啊！去完 Felwood， 我哋就去咗第2個景點，就係 High Dam。呢度更加係一個典型當地人先知嘅秘境。佢喺 Finswaith 村附近，位置就比較隱蔽，
冇咩遊客團會嚟。好多住開湖區嘅人話 High Dam 係湖區最靚嘅小湖之一。雖然佢本身係19世紀人工整出嚟嘅水庫，但係而家完全變咗一個自然森林湖泊嘅樣，周圍都係樹林，湖水清澈，仲會影到倒影，成個氛圍好靜，完全冇大湖咁多人。由停車場行上去，要行一段小小嘅山路，大概15至20分鐘就到。而呢段山路，我親身體驗過之後嘅 comment 就係唔算太難。千辛萬苦就係要睇呢一個 lake 啦。呢度咧就叫做 High Dam， 真係冇人㗎喎。咁咧，但係要經過少少嘅一段爬山啦。咁嗰度就老實講就唔算辛苦嘅。不過如果以 Jessica 平時冇乜運動咧，都覺得有少少氣羅氣喘。但係嚟到呢度咧，你就會見到，噠噠，哇，好平靜啊！見到日落嘅景色啊！其實而家都已經係黃昏時間6點幾，咁而家都如果以日落嚟講咧，都仲係太光。我諗晏少少會靚啲，睇下唔知捱唔捱到晏少少啦。因為咧行翻頭先沿住頭先嘅另外一條路落翻去咧，就最好天黑之前落返去會好啲，因為咧就會冇街燈嘅。到咗之後可以繞湖行一圈，大概1個鐘就行完。你會先經過 Lower Dam， 然後再到 High Dam。湖嘅四周都係樹林，氛圍幽靜，遊客相對比較少。觀景隨住季節變化好大。春夏綠樹成蔭，秋天楓葉金黃，冬天仲會結冰添，所以4季都好適合嚟呢度欣賞唔同時候嘅景色㗎。High Dam 呢度係好受當地人歡迎嘅散步地點，因為景色靚，仲可以完全避開人潮。如果你真係想體驗湖區靜中之美， High Dam 絕對唔可以錯過。第二日，我哋一早出發去 Townhouse。呢度雖然比起前面2個景點較為出名啲，但係相比起大湖同埋熱門行山路線，都算係一個遊客冇咁多嘅選擇。好多本地人都會嚟呢度散步，因為環境好靚又容易行。唯一有少少難度嘅地方，就係臨去到停車場之前，有一段頗為窄嘅雙程行車路，所以大家揸車嘅時候一定要小心。我哋呢度已經縮到已經冇位啦。佢會咩嘅？OK，喂啊，嚟緊個大車，佢應該俾我。我哋已經逼埋一邊啦。OK， 過到。Townhouse 嘅歷史都幾有趣，本身係幾個細細嘅高山湖。19世紀嘅時候，由莊園主人合併改造，仲特登種咗樹去美化，最後變咗今日大家見到嘅湖區，好似明信片一樣咁靚嘅景色。環湖步行大約2至3公里，平坦而且易行，就算推住嬰兒車或者係坐住輪椅嘅都冇問題。所以成日都會見到本地嘅家庭嚟呢度 weekend walk。景色真係好靚，湖面有倒影，背景有 Coniston 嘅山丘，仲有牛同羊喺草地悠閒咁食草。跟住呢邊咧有隻好優雅嘅喺度坐喺度，唔喐添啊，仲真係完全唔喐。
佢會唔會係其實係 sculpture 嚟嘅咧？跟住呢度咧有一隻嘢，有一隻嘢咧好忙碌咁喺度食緊草，啱啱剪完毛啊佢，都唔知佢係黑定白嘅，你睇佢又黑又白。沿途都好多樣咩啊！哎呀，喂，你唔好吠人哋啦！四季都有唔同嘅味道，春天有野花，秋天有紅葉，黃昏嘅時候就更加靚到要停低落嚟觀賞景色，甚至唔想走。對當地人嚟講，Townhouse 就係一個隨時可以嚟散心嘅靚景點；對遊客嚟講，就係一個好易達到嘅秘境。冇大湖咁嘈，但係講到靚就有過之而無不及啦。係咪好靚啊？好好彩咧！呢兩日咧真係好好彩，天氣真係好好啊！咁如果天氣好咧，真係影出嚟嘅嘢咧，真係零舍唔同啲啊！即係藍啊好藍，綠啊好綠咁樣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灰蒙蒙一片咁樣。大家覺得我呢一集裏邊影出嚟嘅景啦，或者係即係介紹嘅地方，大家中唔中意先？咁中意俾個 like 啦，同埋咧就夏天咧，我會即係出去多啲戶外嘅地方嘅。咁就冬天咧，咁就會匿埋喺 studio 嗰度就畫多啲畫啦。咁即係都冇咩地方好去噶啦，都天黑啦，係咪？咁所以我都會比較即係比較即係 art life balance 少少啦，就係即係會有玩嘅時候，亦都會有工作嘅時候、畫畫嘅時候咯。咁大家記得 subscribe 我個頭，咁就會有啲唔同嘅資訊俾到大家噶啦。咁就暫時嚟到呢度先，我哋下次再睇下，下次去同大家去邊度玩下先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